好，欢迎收听今晚的动漫无双，我是主持树玲，又话二啦，系啦，我先问两位一个问题，若然500蚊去买一只三个字，你会用500蚊去货金服咗佢啊，定还是玩一只三个字13？嗱，我买过500蚊一只嘅，不过喺我中学嗰阵，嗰只就唔系十几厘，仲系单位数，咁我都玩得几开心嘅。我咁讲嘅三个字贵呢已经系不成文嘅规定嚟噶啦。好老实讲，你都唔预佢会减价。嗯。而 OK， 我哋对光荣嘅三个字嘅要求其实唔高嘅。佢每代都系咁样噶啦，攻城略地吓，跟住同一三国就咁简单啫，就系、是。我咁讲啦，三个字13呢一只游戏。即係佢開頭嗰陣時，咁當然佢搞到滿城風雨，佢就開頭就因為佢太貴啦，咁跟住就好理所當然地喺呢一個大陸方面就固然會 3D game 嗰邊係啦 ，3D game 嗰邊咁啊會製造呢一個免安裝版又好啊，總之唔使錢嘅版本啦。咁啊當然過嚟過去，重點亦都唔係呢樣嘢，好老實講。你點講嚟講都好，一隻 game 要本身要錢嘅話，咁其實你 credit 咗佢，咁本身呢啲係老闆嘅問題嚟㗎啦，我都不詳細多講啦，邊個啱邊個錯，因為大家我諗心知㗎啦，呢啲嘢就咁。但係 OK， 我作為即係呢度作為兩位阿矮人同我作為俾咗500蚊攞去 Steam 嗰度去買一隻 game 翻嚟，一玩完之後，我玩一開頭玩嗰下，我嗱首先。作為其實三個字系列裏面，佢其實由呢一個第七代開始，佢延伸咗所謂嘅武將系列出嚟。每一代都有唔同，有側重同唔側重。我先講就係今代嘅所謂嘅武將系統咧，其實係同武系冇分別嘅。但係你冇咗佢，你好難運作㗎有啲嘢。我咁講啦，與其話佢個武將系統係為咗俾人享受武將嘅生涯。我不如話佢呢個武將系統係只係可以將成個關係網，我所謂嘅就係武將嘅關係網搞得極其複雜。其實個武將個系統其實係為咗純粹係支援成個而家三個字核13裏面核心嘅系統，伴呢個設定而衍生出嚟嘅嘢嚟。個人際關係蜘蛛網啊！我咁講啦，成隻 game 裏面一開頭，我諗大家嘅着重點，尤其是由有武將系統開始，或者係叫做互相學習技能開始，大家對叫做就係話同武將嘅關係，每個武將嘅關係，你開始啲人會係好 care 嘅。咁當然一啲物型嘅設定嗰啲又冇得改變嗰啲就唔計啦。即係嗰啲老婆啊、仔女啊嗰啲啦。唔係，咁呢每代都有嘅其實。咁而呢隻 game 裏面開頭玩嗰時候，其實我諗相信就係每一個如果有不幸地買咗 game 嘅朋友。你一玩嘅時候，咁唔多唔少玩第一次嗰陣時候，其實你會一開頭會俾個感覺你就係咩呢？你係好唔想打仗。佢其實呢一隻 game 裏面，我唔係話佢個打仗系統係完全一無是處、無可取之處，而但係佢個嘅打仗系統佢真係有別於過往嘅三個字，令到就係好多人，我唔可以話無所適從，而係佢嗰個門檻提升得嗰個嘅高度太高啊！高度係預期你話高，你不如話佢太複雜難操控咯。嗱，我先講就係佢一個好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嘅所謂嘅打仗嘅系統。佢打仗嘅系統其實承接於就係一種叫做咩呢？半即時戰略。而我諗大家如果有聽過我哋過往講嘅三個字，喺光榮嘅三個字裏面，從來係從來佢做一個所謂嘅半即時系統呢，都係搞到成劈嘢咁樣嘅。佢用翻回合制咪得咯，佢上代三國志好似都半即時嘅，同信長有少少似，但係冇咁難控制，唔係冇難控制，即係冇咁差做得。或者咁講啦，因為其實佢今代裏面佢將好多嘅一啲嘅所謂嘅能力將佢模糊化咗，尤其是其實所謂帶兵啊嗰啲嘢，過往其實大家叫做有個好固有嘅印象，唔係話佢好，一個武力高嘅人帶兵，攻擊力自然高啲㗎啦。咁其實去到今代其實係顛覆咗呢個傳統嘅。今代可以加人嘛。而今代應該咁講啦，由每一代嘅三個字實行嘅制度係咩呢？你搵個好強嘅武將大兵萬事 KO。 而今代裏面其實一開頭隻 game 裏面要你學嘅嘢就係咩嘢呢？你唔好搵一個人帶晒所有兵。呢一代裏面其實係好著重疊加效應呀。
戰術啦，你可以話係分兵。我開頭我都中咗個坑嘅，一開頭我揾到20,000兵嘅精兵，一個人帶曬。其實我特登做咗一個全部嘢100嘅武將出嚟，去帶到20,000嘅兵衝出去，然後跟住我係俾6隊3,000兵係圍喺度死咗嘅，係中間裏面仲要係咩呢？我只係最終我係只係打死到1隊。其實我有做過類似嘅設定嘅行為，咁但係我用嗰個係呂布嚟嘅，咁就唔係全100，係全部都唔係好夠100嘅，除咗武力之外，咁個兵數大家都差唔多。咁大家都係佢係20,000啦，咁我都係用返20,000。咁但我打嗰隊又唔係6隊嚟嘅，我打嗰隊好似係8隊定10隊嚟嘅。咁但係個總數都係20,000，但係唔知點解地呢，我打死曬佢哋嘅。因為呢一代裏面其實我覺得有個叫做咩呢，所謂叫做增兵嘅方法呢係好繁複啊。個增兵方法就係你要慢慢提升到都由普通騎兵，跟住精鋭騎兵啊、精鋭工兵啊嗰扎嘢，你慢慢去 upgrade 上去。咁咧依個 upgrade 嘅過程其實係好耐、好漫長嘅，同埋就係 OK， 若然你用武將開始嘅話，好難 upgrade 唔到。你根本係你 up 唔到，除非就係咩呢，只能夠喺一個情況之下，當你成為咗軍團長。即係當然呢個係一個好漫長嘅旅程，大家都唔需要太 care 噶啦，其實就。咁基本上一個作為你用武將開始用嘅就實一定到到嘅，即除非你揾個超高難度嘅武將咁樣，咁但係叫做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達成呢一個咁嘅官位嘅。唔係，咁佢啱返呢個實際情況嘅，即係你個武力邊分啱實際情況。你武將武力值高啲，等於大嗰班兵嘅戰力都高㗎嘛，兩嘢嚟㗎喎。你嗰班兵係實際你嘅裝備，佢哋嘅訓練而佢戰力會可能有高低㗎嘛，好正常嘅就係。但係唔係咯，我想講最得騎呢就係嗰個升職嘅系統呢、即係譬如話你做武將嘅，咁你可以做咩啫？如果你老細唔叫你打仗嘅話，你咪淨係可以做訓練囉。但如果調返轉你用文官，文官就唔同喎，文官做啲嘢可以好契弟喎。嗱點解呢？我譬如簡單啲講呢，大家因為佢嗰個設定就係話佢城市數量就多過平時啦，但係佢有啲據點嘅。咁你要佔據咗啲據點，又有唔同各樣嘅好處，譬如加下啲商業啊，加下啲人口啊，加下啲軍事彩配啊嗰啲咁樣。咁你要佔領佢，咁你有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呢就係你搵隊兵去喺度牛，你啲兵越多呢，咁儲得越快，嗰條巴就越快佔據到。咁當然啦，你有隊兵出嚟就係可能有人打你㗎啦，調返轉。咁你有個簡單啲嘅方法就係咩，你搵個文官去同嗰個據點入面嘅算係即係 NPC 啊，蝕戰贏咗之後呢，你就會攞到個地方啦。咁你就唔需要帶兵嘅。咁所以如果你做文官呢，你就可以不斷地去要求去做啲咁嘅嘢。咁你啲 EXP 就做得好快，跟住你好快就升到官㗎啦。咁對比下去冇仗又死火，我老細唔打仗喎，咁點算啊？咁你咪淨可以做訓練囉。所謂叫做打仗嘅呢個系統，其實佢令人最氣餒嘅地方係乜嘢呢？一場嘅時間花費時間太長，即係嗱，我咁講嘅玩三個字裏面，其實大家都會明白就係過程裏面好多人玩到中途會放棄嘅原因就係咩呢？打仗次數過多同埋太過頻密，你根本上係覺得就係話你贏係一個時間嘅問題，你但係咩呢？那個過程沉悶。唔係，佢好似以前就算第八大交多一次玩咗咩軍團定咩指揮，即係可以外判，即係我叫 NPC 幫我打仗，佢而家咧唔使打嘅係，即係類似咩設定咧已經係有咗係咯。即係佢嗱，我咁講嘅，你佢個打仗系統只係咩呢？你要係即係對打仗呢件事或者對策略呢件事，你係有一個你係有個心啊，唔係話你想玩啊，你有個心係好想研究點樣打得好場仗。點樣可以用最少兵力去打贏？但唔代表呢個系統做出嚟係一個優秀嘅系統，就係咩呢？會覺得話，喂，我諗到個方法點樣打喎？其實係，因為佢叫做咩呢？其實佢好多嘅所謂嘅打仗嘅方法，佢宏觀咗嘅，我可以話承認就係、是，再唔係話就係一場戰鬥，純粹就係、是、哦，局部喺嗰個城裏面同外圍嘅環境情況冇任何關係，佢有。但係咩呢？因為現括咗呢一啲嘅所謂嘅外來關係呢，就會令到一場仗呢可以打足3個鐘。我又冇試過打3個鐘。你要明白就係當你尤其是電腦個基本個守城 AI， 佢嗰係咩呢？冇錯啊，那個城係得可能10,000-20,000兵㗎咋。你一打過去
四方八面啲人又會湧曬落嚟㗎啦，唔知點解㗎，係佢哋係好鍥而不捨地咧，就係總之係咩咧？話俾你聽啦，總之我就算輸個城俾你都好啦，我都要揼你時間揼到你死為止啊！喪屍呢個都。而最大問題就係你打個城當中裏面仲要涉及就係一啲所謂嘅野戰啊！你有時你打一場打個城，哇、啊、個城明明得三萬兵嘅啫喎，但係你可以打足四場嘅喎，因為中間裏面佢不停涉野戰俾你咯。即係你消滅咗一隊，第二隊又出過嚟咯，唔知點解。而呢個過程係你會覺得你係好氣餒，你就打得下就係咩呢？喂，我真係唔係好想打仗，所以你見其實坊間好多嘅所謂叫做心得啊、攻略啊，大體上關乎呢一個所謂打仗嘅心得，八比二都比高佢九比一嘅就最多都係，都係同人妻有關嘅。咩啊？咩啊？孫子兵法都話啦。不戰而屈人之兵，系咯，做乜要打仗咧？嘥事。佢好有趣地系整個系統系一出嚟，我系好少可就系由開 game 到頭嗰兩個零三個鐘之後，我话俾你听，我已經系唔想打仗噶啦。嗯，和平啊，世界和平了。即系三個字，如果真系做到咁樣嘅話，我覺得真系话俾 ISIL 玩啊！我玩乜鬼嘢？我系用咗大概。半日嘅時間去摸清咗佢打仗嘅系統究竟應該點樣打先為止一個叫做合乎呢一個經濟效益，但係佢個合乎經濟效益咧遠遠唔及我去打好我嘅人際關係去統一天下為高嘅。但當然我咁講嘅，即係由最早期啲人發掘咗出嚟所謂叫做圈行大法呢樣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邪魔外道嚟嘅。咁當然我有唔少嘅朋友開頭都認為話，三個字唔係咁玩嘅咩？即係佢嗰種玩法係令我就係好有玩當年一啲所謂叫做 free world 嘅遊戲，一啲自由世界鍾意點玩都得嘅遊戲。我哋亦都之前講過啦，嚇佢唔係就係為咗咁樣呢個目的嘅咩？咁當然官方最後話俾你聽唔係啦，呢個係一個bug嚟嘅，呢個係一個。而成隻 game 裏面佢用咗所謂叫做時間操控，其實佢嗰啲時間推進嗰度咧，我覺得佢有做過一件事嘅，就係話咩咧？你可以慢慢嚟，個時間逐日逐日過，同埋就係一次過過15日咁樣過。但係而佢呢個系統裏面，佢為咗 fulfill 一樣嘢，因為每一段時期都有機會就係有啲嘢會發生，而佢係一個唔彈性嘅，唔同過往三個字可能話每10日為一個週期啊，每15日為一個週期又好，或者每一個月為一個週期。呢一啲咁樣，佢採用咗就係咩咧？每一件事件或者每一個指令所需用嘅時間都係一個不定數嘅，所以佢就做咗一個所謂叫做 time control 嘅嘢俾你。而呢個 time control 我只可以話，最終大部分嚟講啊，我唔覺得咩用喎，一定係搞最快㗎啦。我哋講過，咁你唔搞最快，其實你等每一日，你等乜嘢啊？其實你都係等有事件發生，然後跟住佢就會幫你暫停㗎啦。唔係，我可以講個例子俾你聽，係唔會搞最快，有時係打仗囉。唔係，除此以外就係你一個城度，你會不斷有啲 pop in 彈出嚟，有啲人想叫你幫手，你撳得太快，有時你會撳唔切嗰個嘢，跟住嗰條友就會消失咗，你冇得同佢幫手㗎啦。叫做 pacing 咯 ，pay 同埋 skip 呢一樣嘢，其實我覺得話，喂，我真係唔知道你做嚟做乜嘢㗎喎。快嘅話就好似頭先 Ian 所講，喂，飛咗喎，真係叫做研發緊嘅，然後跟住三秒鐘你未撳多次，跟住佢就消失咗啦。咁變相就係咩咧？那個體驗其實係好差嘅，我成日要咩呢？我係成日要顧住上面嗰嚿嘢嘅，其實係成日要撳，哦，今次快轉，今次慢轉，哦，跟住而家就係打下就話，停，我要慢轉呢、這個，跟住話，突然間我做呢個內政嘅時候就話，快啲啊，唔該，我講時間嘅其實係，你嗰個時間嗰個體感嗰個係好差嘅，我覺得。你不如翻舊時回合制咁，即係話一個月一次咁，類似做個評定咪算鬼數咯，即係唔使煩啫。令到你掌握叫做掌握一個 control， 其實嗰個感覺我覺得係唔好嘅。而更加唔好講嘅就係呢樣嘢，就係過往，尤其是你話喺一個叫做 mapping 上，我哋係去一個城去一個城咁樣啦。無論可以話，尤其是呢一個體驗最差最差嘅一個體驗係咩咧？係當你做武將嘅時候。突然间个主公同你讲话，我想叫呢条友走嘅，你帮我做冇问题啊嘛。跟住你应承咗佢之后，你出城唔够三秒钟，跟住话等等，
報告主公想你翻去參加呢一個叫做會議，可唔可以翻翻去啊？跟住你又覺得話。我頂你個肺咩？即係你仲要依，仲要呢下係咩咧？唔止一次，係次次都係咁。我可以話做一個所謂叫做登陸武將嘅呢一個所謂叫做任務，我係卅次，幾乎都未必有一次會成功可以去到嗰個城嗰度同嗰個武將傾偈嘅。每一次都係即係嗱，初期嘅時候好多時就係叫你參加會議啦，到中期嘅時候。同埋去到後期嘅時候，大多數嘅時候係會議同埋咩呢？報告要打仗啦，你翻去啦。咁你叫我做咩？我真係成日咁講話，咁你叫我出去做乜鬼嘢㗎？我玩你囉，你唔明咩？我你玩你咪㗎。而最大問題就係早期裏面其實好多時就係有啲指令或者任務，你係唔應該去接嘅。尤其是係咩呢？要你出城嘅任務。你歸個城裏面好啦，因為出城嘅任務通常就係咩呢？你永遠出個城，你行到去第二個城就俾人叫返返嚟㗎啦。同埋你來回時間太長啦，有時係嗰來回時間係過長呀。因為我舉個例子呀，我試過譬如話我好打唔打呢，我打到去南方，咁我剩返個膠紙，咁膠紙呢就你知最落㗎啦已經係，咁我得返打到得返一座城，咁諗諗下，唉，不如算鬼數啦，唔打啦。咁我叫咗阿周瑜去勸降，佢去咗半年咯。喂，正常啦，咁以前嚇條路咁遠。但係佢已經係由南部四棍出發噶咯。唔係，你要明白就係、是、嗰、那個每一個指令嗰個嘅 CP 值差咧，係太大啊！即係大到你會覺得就係、是。因為本身個 task 有個 duration， 然後佢到達時間又有個 duration。嗱，佢其實叫做由好早期嘅三個字已經有呢個設定啦、但係佢叫做呢個咩呢？佢係嚴重突化咗呢個問題啊！仲有一樣嘢就係頭先我講呢，如果你要建立啲伴，你要搵人傾偈噶嘛，咁你可以幫佢做嘢噶嘛。嗰班契弟唔係一接咗個訓練就即刻要人幫手，佢可以做咗幾日之後先叫你幫手㗎喎，所以你都唔 regular 嘅，你都唔知幾時轉時間。佢承繼咗三個字，即叫做一直裏面嘅更新裏面就係咩呢？地圖統一化，即係佢唔係就話哦一個城就係一個城，佢係成個咩？成個舞台嚟嘅，一個中國嘅舞台去俾你玩。但係佢而家呢個中國舞台，我覺得係玩到咩呢？有啲走火入魔啦。係 OK， 我明白係有距離嘅問題，我知道洛陽去到呢一個成都係需要好長嘅時間，但係你唔好長到你覺得就係話，喂，你叫佢去嘅話。你同殺咗佢有咩分別啫？扁佢手扁咗你。流放邊疆啊！流放邊疆都係任官嘅一種嚟。所以其實佢今代裏面變成就係咩呢？其實每一個城，其實自己係一個獨立運算嚟嘅，即係你唔好諗所謂叫運輸嗱，由上兩代嘅三個字，你都仲會話咩呢？資源運輸嘅嘢。你而家呢一代裏面，你玩資源運輸嘅乜係咩呢？玩死你自己！但佢真係有運輸嗰個 option 㗎，但我冇撳過㗎。因為好多時就係變成咩呀，訓練士兵，其實喺你個城嗰度訓練，你係不停去 build up 自己個城。咁就係咩呢？你打人一個城去 build up 一個城，打人一個城又去 build up 一個城。嗱，過往嘅三個字裏面係咩呢？你只會喺定點嘅地方裏面 build up 數個城去支援其他城，其他城係有其他嘅功用嘅。呢啲都係三個字或者係佢過往裏面就係每一個城嘅特色。但係佢今次其實某種意義上咧，佢係取消咗每一個城嘅特色呢一件事㗎。冇特色㗎，每個城都。每個城都係做同一樣嘢㗎啫嘛，每個城就係、是、哦升級囉、升大城囉，升大城之後跟住就係研發新兵種囉，個兵種夠之後咪可以征更加多嘅兵囉、如果你話特色呢有少少嘅，即係譬如話上代啦，你會見到其實好似 App Game 咁 level 嘅三個字呢，佢都會有話㗎嘛，呢個係商業城市呀、呢個咩城市，即係佢有寫明呢座城市係攞咩為主嘅。咁但係而家呢你唯一見到有一個分別就係咩呢，當你座城發展到差唔多技術啦，佢可以叫你起嘢啦，你就會發覺有啲城呢係可以起啲嘢呢係突然間跌啲金啊跌啲寶具出嚟嘅，有啲城就冇嘅。我諗唯一係嗰個囉，但係嗰個就唔 involve 你打仗一個好明顯戰略或者經濟考慮就冇乜嘅。打仗嗰最終就係咩呢？好多人 send 一批電腦過去，你哋打啦，我繼續做我自己啲嘢。因為嗰個體驗實在太差啦，個戰鬥嗰個體驗係中途裏面你頭先我哋講移動距離，你去登陸武將。佢係一種打仗，就係其中一種嘢係咩啦？我打過城係咁喺度卜，跟住打完之後仲要咩？你最有趣就係咩？打完之後咧，你唔係即刻入翻嗰個所謂叫做內政嗰個嘅界面嗰度，佢仲要喺個城嗰度咧，要樣樣一陣咧，
跟住佢先話：哇，攻陷咗個城啦！而喺個擾擾攘攘期間咧，如果萬一有其他兵嚟咧，你要再同佢擾擾攘攘。咪擾攘兩三次咯，要咁合理噶喎，入到城咧，即刻統治個城啊嘛。咁你叫電腦同佢擾攘啦。佢複雜咗件事。你一個係將一啲實際情況擺落去之後冇調整過，佢照擺翻落去。即係我哋，即係你玩 SimCity， 你都唔係想芝麻綠豆嘅事。有條友話俾你聽話：哇，我條渠塞咗啊！然後跟住你要有搞頓啦，然後跟住哦通翻條橋，然後跟住話喂我個電掣又壞咗喎，而家你唔係想搞呢啲嘢㗎嘛？你呢個比喻實在太唔真實啦！用翻三個字就三個比喻係咩呢？你去動翻你頭先講過，你去打一座三萬嘅城，佢好得意嘅，佢唔會出曬三萬人同你打㗎，佢出兩萬幾嘅啫，留翻啲喺度。你 KO 咗嗰兩萬幾野戰之後，佢再出剩低嗰可能出多六千再同你再打一個，跟住最後又攻城又要打一個。咁簡單啲講，用翻 SimCity 咩？你攞一包薯片，食咗半包之後，你去睇醫生，之後你再食多四分一包，之後你再去睇醫生，然後你再食埋最後嗰四分一包，然後再去睇多次醫生，咁做乜嘢啫？而 OK， 頭先講緊一個攻城嘅 case， 守城嘅 case 咧。其實是更加尷尬，若然其實你身處一座叫做比較敏感的城，成日被人打的，個問題是什麼呢？嗱，過往叫做兵力的設定裏面就是 OK， 打死了隻兵，隻兵就真的死了了。OK， 傷兵的設定是一個 in battle 裏面的設定，他過了之後他就會變回正常兵。而今代有趣就是什麼呢？ OK， 我鋸了攻方的兩萬兵，跟住你係唔係鋸曬佢嗰兩萬兵，只係叫做咩呢？你係喺嗰個戰鬥裏面將佢嗰二萬兵力嘅戰鬥力移除咗，而呢個移除唔係永久，嗰啲兵係會逃返返去人哋個城嗰度嘅，你係阻止唔到㗎。咁面上就係咩呢？你玩上級嘅時候你會好痛苦，因為你大家都知道三個字的電腦在這一方面打仗或者兵力這方面的回復他們是出 cheat 的嘛。即是他們的回復速度你會覺得就是喂你是不是那邊個個都是華佗來的，你告訴我聽。再不是就是你告訴我你全部都是張國來的，全部都懂盾甲天書的。哇這麼快回去的你。喂我攻你個城我都要三十天大佬，你二十天不夠你就可以再打過你。你隻腳生咩㗎？那個碌嚟㗎你隻腳係。令到就係嗰個戰鬥就係、是、OK， 最終就係、是、你埋手嘅就唔再係戰鬥啦，埋手嘅就係喺呢一個內城裏面做一個內政，同埋就係搞好自己一個所謂嘅今代裏面好重要嘅系統人際關係。半商人。呢個唔係一歲呀、啊、你可以同好多人一齊嘅話俾你聽。嗱我叫做咩啦，佢嗰個半系統就係咩，你可以由過往一對一式的關係，或者是一些很有限制性的關係，特殊性的君臣啊，應該這麼說，就是其實我和你的關係其實某種意義上是一對一的、嗯、上一代開始有多條線，就是我和你結了做義兄弟，那你的義兄弟就即是我的義兄弟，那當然不是、嗯、就不是我，當然我娶了個老婆就是我的老婆是沒有這件事發生的、okay? 大家要留意一下、那關係未去到那麼複雜的、OK， 那而呢一代裏面就係佢將所有人嘅關係變成一個叫做蜘蛛網式嘅人際關係圖，而係冇錯啊！你會啲人就係因為見到呢一張圖就覺得嘩，究竟我同佢打好關係，再同你打好關係，而佢又同你有仇敵嘅話，咁究竟個關係係點樣呢？嗱，呢個關係真係好複雜㗎。嗱，呢個當然喺裏面，咁當然啦，佢有好慣常嘅一啲關係啦，親密度啦，首先就係最基本嘅，就係你同嗰個人嘅關係啦、嗯、然後跟住就係當然再之上嘅仲有嘅所謂嘅、朋友啊、莫逆之交啊、大親友啊咁嗰啲啦，係啦，而你話三個字一直裏面都有一個所謂叫做親密度嘅系統啦，咁過往嘅親密度系統其實都係分為就話惡漠視啊、信賴啊、敬畏啊呢一類型嘅，其實好簡單嘅，只係嗰個叫做好感度嘅等級差異，而呢一代裏面佢喺呢個系統上佢再加咗一啲嘅追加嘅設定或者追加嘅劇情落去，令到就係你提升係有價值嘅。咁而當然佢嘅提升裏面有一樣嘢，就係話戰場裏面就係話我就算，因為過往裏面就係咩呢，就算我同你嘅友好關係好好都好啦，只要我同你係冇一個所謂叫做義兄弟嘅關係，喺戰場上都係冇任何加成嘅。而今代裏面呢，佢就終於都將叫做
友好度呢一叫做友好度呢一件事，伴呢一件事，正式確立咗一啲嘅利益關係喺裏面，令到就係你會想同更加多嘅人去建立呢個關係。其實特別係喺你未做到君主啊、太守啊嗰類嘢之前啦、啊，因為其實你個君主派你打咩仗，你只係入面嘅一員啫嘛，或者你嘅 partner 係咩嘢，你嗰隊友咩人，其實你自己控制唔到嘅。咁所以其實你要預計就係任何人喺你個城入面，或者喺你君主勢力下面，都有機會成為你戰場上嘅夥伴。咁所以其實呢，如果你想有呢個咁嘅加成嘅伴嘅效果呢，基本上就要同全部人都有伴。而個問題在於有一件事就係、是、過往裏面其實咩呢，我哋過往玩三個字裏面，我哋只係會對重點角色提升呢個關係，其他啲關其他角色對你嘅友好度呢，嗰啲係唔小心唔覺意嘅啫，即係話佢可能對你唔知點解，你通常我諗玩三個字都係㗎，咁會有啲好廢嘅武將呢就係咁同你扮 friend 咁樣，喂我你係朋友嚟㗎，哇手囉即係朋友嘅嘢明㗎啦，係咪即係有好多呢啲，但係你會覺得你係Who fucking care， 即係話你覺得話佢唔重要嘅，但係今代裏面你知道就係、是、就算你係一件垃圾，都有垃圾應有嘅價值。而呢一件價值唔單止喺打仗，係連內政嗰度都能夠協助你，變成就係咩呢，成隻 game 裏面伴變成一個主族。佢主族到一個地步，我覺得係咩呢，佢脫離咗三個字系列裏面我哋一直追求嘅一樣嘢，就係、是我哋嘅目标系统一天下，即系嗱，唔理你系用咩形式统一天下，你协助一个君主统一天下，但系所有人嘅目标系冇变嘅，都系统一天下。而今代里边，你嘅目标再唔系统一天下，你嘅目标系咩呢，压力好多朋友要广结天下善缘啊，系咪先？中华军人际关系噶嘛。而当然，不得不提嘅，即系呢一代里边。有一样好重要、好重要嘅改变，令到就系所有三个字玩家都转移晒佢嘅视线，就系、是、你去多结婚，你可以多过个老婆。唔系，咁历代都要结婚嘅，唔结婚点生？咁但系历代嘅结婚里边，系只会结完婚就系人生嘅坟墓嚟噶啦嘛，你唔需要再沟女噶啦嘛。讲什么啫？讲个人自己都结婚啦，而家。當然裏面就係話有好多叫做原創嘅女角啦，佢過往裏面都好多嘅。佢就做咗一個設定出嚟，就係咩呢，你係可以溝，我用溝呢個字係好粗俗，但係的確係咁樣嘛，你可以溝咗一啲歷史名將嘅老婆返嚟成為你老婆。而當然啦，喺呢個位裏面呢，就係做好多人喺玩呢隻三個字十三裏面一開頭最着重去研究嘅一个项目嚟嘅。冇啊，咪 lapus 啊嘛，一齐做嘢，一齐结识工作，买礼物送俾佢，好感度增加再结婚 ,lapus 啊嘛真係。而且当然呢隻 game 都系好犀利，因为受惠于就系、是、叫做所谓伴嘅系统呢，系好讲就系咩呢，即系当然大家都知道三个时代即系都仲系呢啲中国古时候嘅，就系所谓竹门对竹门，木门对木门。如果你嘅名声或者你嘅能力唔够好嘅话，边个嚟噶？弹开啦！你住边噶？公屋。哦，嗱，个差别在于就系乜嘢呢，嗱，你亦都会见到就系咧，因为本身系个系统嘅问题咧，你会觉得个半系统其实系几机械式嘅原因就系乜嘢呢，錢可以解決一切問題，明星可以解決一切問題，而變相就係乜嘢呢，填啲女都係咁樣，就你見到就係全部女都係拜金嘅，一定要俾禮物，要送好多好貴重嘅禮物俾佢，如果唔係就都唔係嘅，但係你要花好長時間囉，即係譬如話你如果你要升你嘅伴，你係可以透過不斷地幫佢工作嗰類嚟做嘅，但係個效果好慢囉。而唔係嘅，其實IM 你講到呢個位呢，因為嗱，眾多嘅方法裏面咧，其實我好多咧，你會我點解會諗起好多 open world 嘅 game 咧？就係好多根本上就係咩咧？你同一個結婚欺詐師其實係冇乜分別嘅。其實你係嗱，點解咁講咧？嗱，一啲可能話你嗰啲女角係完全唔騷你，可能個相性唔啱嘅。點樣令到佢咧？就係咧，你就要創造一啲機會，等一啲俾一
尤其是如果你係一個太守嗰陣時，即係你呢啲簡直係公報私仇，唔係呢啲簡直係假公濟私添啦。特登去掉，可能嗰個女性角色佢係唔擅長武力嘅，就特登掉佢去練兵。跟住當然佢梗係會出現困難啦，而佢出現困難嘅時候就係咩？伸出你強壯嘅臂彎，你唔得啊，我幫你啊，關事嘅咩乜？係呢一類型係會好容易，係更加快就係突破就係咩咧？佢嘅兵點由開頭，因為好多時就係成隻 game 裏面最開頭最難突破嘅就係所謂嘅兵點，就係佢完全唔理你，你係老鼠拉龜冇掟埋手，唔係叫宴會咯。即係宴會佢都未必掃你，因為我佢嗰個宴會就係唔係你邀請佢啊嘛，佢係 random 去揾人去參加個宴會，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詭異㗎。冇人嚟我宴會嘅。你開個宴會，跟住我嘢成日壞傷啊！啊主公咩人嚟㗎？跟住話你冇嚟啊！總之乜嘢都好，我準備曬陣間。跟住我個仆人真係個心諗話，你搞咩呀大佬？宴咩會一個派米嚟㗎？即係呢個宴會係用指定嘅金錢，就係話咩呢？即係話你擺咗一個滿漢全席喺度，邊個嚟㗎？唔知可能都係個人嚟㗎咋？咁點食啊？冇乜所謂，即係當然個重點唔係一樣嘢老普嚟嘅啫，大家聽完就算啦。即係嗱，呢啲宴會係一個當你同嗰個人關係好之後咧，佢先會常嚟嘅。而點樣突破冰點就係開頭就係話。你首先就係要設一啲，即尤其是女啦，我知大家啲人都係開頭最着重呢一件嘢，就是、結婚係好重要，繁衍係一個真理嚟㗎嘛，睇、得火鳳哥都知㗎啦，係咪？咁開頭嘅就係、你要睇 ,ok, 呢啲位就係先俾個難題佢，佢就會快速提升呢個好感度。識一啲朋友就係咩呢？間接嘅叫做突破冰點就係咩呢？喔、哦、條女係識佢嘅。介紹你識。係識一個武將 A。咁呢你就先同武將 A 打好呢個關係，然後問咗一個喂武將 A 呀、我想追佢。而甚至呢個位就係咩嘢呢，去到就係、真正嘅叫場嘅就係咩呢，我打個譬如你想溝小喬，你同周瑜好咗之後，跟住你同佢講話喂介紹你老婆俾我認識呀，跟住佢話喔你想識我老婆呀、啊、哎檸檬書信係真係覺得嗰、那個是好诡异嘅，其实系但周瑜未死，你点沟老婆咧？嗱呢种咧，你要讲嘅嗱，你系可以就系、当然我哋系掌握住呢一个历史之眼，系啦，历史之眼噶嘛。嗱，所以个切入点就系、由唔同时代开始嘅话咧，尤其是由早期时代开始嘅话咧，若然你系一个为女不惜牺牲一切嘅人，咁首先。嘅做法就係咩呢，喺周瑜出嚟嘅時候殺咗佢，耶！咁就唔會發生歷史事件，就係周瑜同埋，而且你仲可以就咩？你唔係執耳攤。嗱，呢個係呢啲情義結嘅問題嚟嘅。殺埋孫堅佢哋啊，攞曬大小喬一份。嗱，尤其是、我試過啊，我嗰次點解得就係因為咁解。早期嘅叫做由董卓之亂或者黃巾嗰度開始嘅時候咧。太多 random 最快嘅做法就係咩呢、你唔想佢個，你唔想孫策出世，最簡單就係乜嘢？鋸咗佢老豆咪得咯。即係呢啲嗱，係你會見到就係你會諗好多同打仗係應該同統一天下係冇乜關係嘅嘢。即係你只係揸住一本歷史書又話，我如果我唔想俾佢咁樣嘅話，我應該點做呢？我就喺嗰個切入點裏面做一樣咁嘅事。其實呢只唔係三國字，呢只係尋秦記嚟嘅。我。Actually 係嘅，我覺得係。你玩後期嘅時代，咁就困難啲啦，因為已經結咗婚嘅啦，即係應該話嗰個關係已經成立。讀緊三國咪佢結婚啦，你搞錯啦。咁我講緊半，我都話半係一個好重要嘅，咁佢重要到就係佢 cover 曬成個三個字裏面一切嘅嘢。恐佢老公會死咯。嗱，有兩種唔同情況，敵對嘅時候，同埋就係同一個勢力底下。嘅武將，同一個勢力底下嘅武將，當然話你係同一個結婚欺詐師係冇乜分別嘅，原因就係咩呢？首先你要成為就係高過，我用翻都係用翻周瑜做例子，你要成為高過周瑜嘅階級嘅存在，然後跟住咩呢？派周瑜出去，你去死啦！咁佢死咗嘅話，咁即嗱嗱呢一個又係我亦都講嘅就係話，嗱佢唔係出自你手殺噶嘛，即雖然始作俑者係你，但係你都可以安慰老婆，放心，我會幫佢報仇嘅，咁。但呢個我想討論一樣嘢，有冇一個 effective 啲派人出去然後嚟會令佢死嘅方法呢？
我發覺呢件事其實整死人係好難嘅。係咯，我就發覺就好難嘅，其實係。係啦，所以其實係坊間裏面，我唔講太多呢啲方法。坊間裏面有好多邪道嘅方法嘅，我都即當然有啲我都研發咗出嚟㗎啦。你搶老婆都係邪道呢樣本身。係啦，咁當然你話而家敵對勢力嗰方面咧，這個難度係更加高嘅，因為萬一即係你殺咗，即係尤其是你係主公啦。一個君主嘅，譬如話你殺咗佢之後，就係為咗攞，咁殺咗之後就會成為一個仇敵嘅關係，咁啊係解決唔到嘅。其實咧，佢成個半系統裏邊咧，佢有好多叫做既有嘅依啲所謂叫做硬性規則。當你殺咗某一個武將嘅二兄弟，或者係佢嘅夫君，或者係你殺咗條女啦嚇，仔女或者係啦，就會立即成為仇敵。佢無論點樣都好啦，佢都唔會屈服喺你淫威之下噶啦。句子係咁樣講㗎嘛。淫威個字同個淫係冇關係㗎。好靚好靚得。係啦。所以變成就係話你要耍手段，啲人係咩為咗提升呢一個追女嘅難度呢，就不停去研發，就係點樣可以殺咗佢而佢老婆唔憎佢仲可以娶埋佢。即係簡單嚟講，呢啲係 NTR 嘅極致嚟嘅，我覺得係。即係成隻 game 就係，不如你唔好叫三個字三啦，你叫三個關係三啦，好唔好啊？唔係三個喎，你一定要娶三個老婆，即係六個啦，即係三三歸九嘅九個啦，係咪叫做？即係當然，依啲係嗰個佢裏邊個系統裏邊就變成就係好著重咗呢件事之後帶嚟嘅一個副產品，就係啲人開始唔再去重視啫，因為。個半系統嘅一切嘅價值係凌駕於咗個系統，就係亦都係早期裏面所謂叫做勸降大法，或者就係你叫做做武將，最終你想統一天下去顛覆整個國家嘅時候，啲人點解會個向心力會向你度，就係咩？因為同你 friend 咯，即係呢個變成咗個系統，就係你玩嘅嘢就係由佢嘅系統過於複雜，要花太多時間而。建立人際關係花嘅時間係更少，而且係穩定嘅。即係呢條友，即係只要你唔係中途裏面你做出咗啲乜嘢特殊嘅行為，係唔會令到你嘅關係受到改變嘅。尤其是就係如果你做武將出身嘅話，就更加添。我老頂殺咗個鬼事咩，大佬斬人？那個決定權不在我度嘛，即係當然 ，even 你係軍團長嘅話，當然你有呢個咁嘅權力啦。咁但係好多嘢你係可以 control 成為一啲就係不及物咁樣，就係唔關我事嘅其實件事。但係呢隻 game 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個好玩或者有趣嘅地方轉為咗成為睇荒謬劇咯。即係譬如呢啲荒謬劇，例如咩咧？我試過就係劉關張好似唔知識咗關羽定係張飛做咗二兄弟，咁啊順手執多兩件啦，即係會。係啊。即係呢啲叫做就係、順手囉，真係我成日都話咩嗰個關係好奇怪咁，即係我點解一開頭會用此圈很亂，就係話我同你叫做二兄弟，咁同你兩個兄弟就冇，即係叫做變咗四兄弟，變咗四兄弟，跟住繼續連落去嘅話，咁就變咗算少唔知幾多兄弟嘅啦。係溝兄弟，我明嘅啲嘢。咁但係最得意嘅地方係咩？我想講就係話，我其實同一個人成為咗二兄弟嘅咋 ，suppose。咁其他嗰啲我唔係好熟嘅，老實講。咁但係跟住我試下撳下我伴戀啦咁樣。啊唔知點解咧，同我熟嗰個喺翻度好合理啊。啊同我唔熟嗰個都喺翻度，得個劉備走咗啫喎，唔知點解。咁我又好唔明啦。咁另外一件事就係所謂嘅 NTR 事件啦，你 NTR 得多啦，大佬你有冇試過俾人 NTR 誠意啊？我係試過啦。嗰、那個故事係咩啦？我好簡單講一次啊，就係、是、因為黃巾之亂開始嗰陣咧，袁術唔知點解俾黃巾軍打死咗，咁袁術唔見咗咧，咁所以孫堅嗰個苦勞關咧就 trigger 唔到啦。咁跟住搞搞下咧，孫堅就變咗冇死到，繼續發展上去。跟住孫堅又係俾人打巢咗，結果孫策就發唔到圍啦。於是孫策做咗人哋馬仔。咁佢做咗人馬仔之後咧，咁但係小喬周瑜嗰啲咧事件咧又 trigger 唔到啦。咁於是很巧妙地咧，我就接觸先登就取咗呢個大小喬先啦。咁但係荒謬劇正式就開始啦，就係、是、直至到某一日，我打巢咗呢個孫策同周瑜個老頂，孫策同周瑜做咗我馬仔，跟住我開翻個人際關係表。點解小喬同大喬嘅老婆會變咗做我個原創角色點孫策或者點周瑜嘅咧？就變咗係共妻了啦，被紅恨出場。我都唔知點解，然後冇康實子老婆啦啲嘢。然後更奇怪嘅事，我又試下再繼續玩落去。
如果我试下剁咗呢个孙呢、這个孙策同埋周瑜会点咧？剁剁下我试过剁到有一次系咩咧？我都唔知点解会咁样嘅，就系、是、但小乔净系走咗一个咯，另外嗰个冇走到咯，唔知点解。乜嗱？你咁样睇嘅？如果你脑补嘅情况，咁成只 game 咪好人性化咯？即系你可以脑补万千嘅剧情落去，点解佢最后佢都冇走到？即系呢啲五无线剧都有做啦，系嘛？但系我之后再试咧。次次都走嘅，我都唔知点解嘅。我即系话佢嘅硬性系统令到佢出现嘅一啲好奇怪嘅运算，去造成一啲奇怪嘅 loop 出嚟，系会发生嘅。即系呢个亦都系三四三里边点解咁多笔，佢笔多嘅原因系因为在于佢嘅半系统嘅，其实某种意义上其实系。咁当然你话去到玩到后期，我已经试过就，我已经系玩到就男角色已经冇乜挑战啦。我玩女武将，点啊？女嘅追男啊，唔系嘅。我一开始就系玩貂蝉咯，然后跟住将所有武将结完婚之后杀咗佢，再结个，即系点啊？我唔明啊！你系女嘅结男，又再杀男，又再结个男。我玩嘅方法，我已经玩到我玩到方法，我都做咗自己黐线噶啦，已经系先同你先系一个势力，同一个势力嘅武将结咗婚之后，跟住下野去另外一个势力，然后跟住打死翻自己老公，然后跟住再结个。我系重复呢个流程，重复仲唔知道，唉、哎，我都唔知道玩咗几耐呢个，我都唔知道，但系我系几 enjoy 呢个玩法嘅，其实。你做咩女哥咁不断打死老公？等等，捉三个先，真系，你等等三个嘅男人先，真系。唔系，我开头我系谂住睇下就系、是、我嘅人际关系圈最后会变成点样嘅，其实系。Scarlett 做 Anson 咯。咁但系即系最衰嘅一件事就系死咗嘅武将佢就唔会再 display 出嚟。嗯，系啊。咁但系佢有啲关系，有啲仇怨嗰啲噶嘛，个老豆阿仔啊嗰啲咧。唔系佢叫佢老公杀，唔系佢叫佢新嘅老公杀啫嘛，咁冇嘢噶，唔会有事噶佢。佢叫你叫你新嘅老公杀定系你自己杀噶？哦，咁我自己杀嘅。佢唔知啊。唔系咁，即系当然就话我仲有叫做其实有好多邪道嘅方法，由揾男武将开始就系话点样人人仇敌都可以搞得埋一齐咁样，跟住就会变成就似圈很乱噶啦嘛。吓，仇敌搞得埋一齐嘅咩？得嘅，有方法嘅，不过嗰个有少少系北嚟嘅，我觉得系。我唔知佢有冇修正啦，之后因为我已经冇玩啦，所以就变相就你整只 game 嗰个嘅系统已经系将成个游戏嗰个嘅玩法。轉移咗目標，變成咗就係、是、搞內政，你覺得就係搞內政，只不過係為咗令你有更加多嘅手段去建立你嘅人際關係。買寶物嘅重要目標並唔係提升你嘅能力，而係瑣碎嘅唔提升能力嘅寶物先係更加有價值地，因為平靚正去使用，就係去送俾其他人去建立你嘅人際關係，而。你做內政又好，打仗又好，提升功名嘅最主要就係咩？方便你建立你嘅人際關係。成隻 game 都話呢個係人際關係13嚟噶嘛？呢個唔係 SimCity，Sim People 13。所以就話你會玩落呢隻 game 裏面，你就會發覺就係話，喂，我真係唔係為咗玩統一天下嘅，因為統一天下呢件事就係你只要加入咗一個勢力，個勢力唔係黑仔度爆嘅話。佢自然佢會統一天下嘅，咁嘅咩？主角喺咩地方邊度贏？我明嘅。你玩上級嘅話，其實你我簡單啲啊。你開頭你揀個強勢嘅勢力，你加入咗入去之後，你使做嘢嘅咩？你唔使做嘢噶。溝女，你要溝女，你要溝仔。佢會叫你打仗噶嘛？都你可以唔應承噶嘛？唔應承係唔會構成任何嘅軍法處置噶嘛？呢個咪有問題咯，已經。你要明白就係你打仗攞嘅軍功。嗱，過往打仗攞嘅軍功咧，係遠超於個 CP 值，係遠超於你嘅內政嘅。但係今次裏面就係咩咧？調轉噶嘛，頭先講咗一開始。係啦，你做出嚟嘅成果或者嗰啲嘢咧，同埋中飽私囊方面，當然就係做內政嘅時候好易搞啲啊。呢方面就所以變相就係打仗嘅意義就係咩咧？你純粹係為挑戰而挑戰，佢裏面創造唔到帶俾你任何嘅成功感，即係帶咗俾你無限嘅疲累感。所以你話整隻三倍13係玩啲乜嘢呢？其實嗰500多蚊係真係幾唔值嘅，我覺得可以。所以你咪發明唔同嘅玩法，要玩翻值500蚊啊嘛！係我俾咗錢㗎，錢我俾咗，我一定玩個本嘅係。所以一直以嚟就話三個字佢越做係你會覺得就係話佢究竟想做一隻咩嘅三倍出嚟嗱？你會知道就係信長之野望同埋太和那智傳嗰啲嘅。
佢一越嚟越個定位係越嚟越鮮明嘅，其實係應該話佢做嘅細緻位越嚟越細緻，但係佢冇忽略到就係大位。但係三個字佢每次都係咧，我只係二揀一嘅啫，我一係做君主。一系就做武将嗰 part 做得好，但系佢今次就系咩咧？两 part 我都觉得就系佢都变成咗咧做君主，我系一个荒淫无路嘅君主嚟嘅啫嘛，我系为咗沟女沟仔，总之搞好嘅人际关系，咁佢哋就自然会帮我打天下噶啦。咁而做武将更加唔使讲啦，君主做啲乜嘢使乜理嘅啫？最紧要就系我嘅人际关系好唔好，而我嘅人际关系好都好之后，我最后我一镬翘起我嘅君主，成为统一天下嘅霸主。哇、哦！呢、這个。冇啊，司马显仔咁做嘅啫，冇嘢嘅。喂，人哋司马司马咁啊，算你咁多步，估到就一步做埋嘢，搞掂一条桥嘢，你都系一样啫嘛，冇嘢嘅，忠于事实。即所以，我觉得成只 game 里边，你话我只可以讲啦，玩嘅嘢，我可以话系几有趣嘅，系几有趣嘅。但系嗰个有趣并唔系我玩三国志嘅期待，呢、這个有趣我只能够即系一个美丽嘅误会。我觉得最有趣就系玩嗰班友觉得唔会有趣，睇嗰班觉得好笑咯。唔系你玩，应该话你去 achieve 一个 mission impossible 嘅嘢，你会睇真系会带嚟个成功感嘅。但系以呢个成功感唔系个游戏里边原初里边嗰个谂法，就系当你达成咗个目标 ，OK。你 NTR 咗宣策都好啦，你带嚟俾你，跟住你话咁只 game， 但系只 game 又好似话未完嘅只 game， 咁你咪可以试下我咁啦，俾宣策 NTR 咯。即除非你话佢有个故事剧本系写住就系咩咧 ？NTR 宣策 ，NTR 咒语，然后跟住当你叫做咩咧？佢俾个布局你。你點樣成功 NTR 到佢，或者用幾快嘅時間 NTR 到佢？嗱，咁我話咩？你係有設計過呢件事嘅，但如果你冇嘅話，真係我好難解釋咯成件事。佢連支線嘅我都唔係嚟，呢個冇嘢過，自己行過路過執咗條女。即係你做唔到呢啲所謂支線嘅嘢出嚟，就我唔定義就係你設計出嚟嘅呢樣嘢。呢樣嘢係一個錯誤形成嘅化學作用嚟嘅啫嘛。即係好多時都係㗎，我由去娶，我話我要娶曬所有女，娶完之後我殺嘅，我娶完之後咁點啫？帶嚟嘅係無限嘅空虛感啊嘛，因為個通天有冇一個結局就係話，一九唔知幾多年，跟住你個名，然後跟住又話將咩啊？將全個三個裏面有名嘅女性都做咗啲乜嘢嘅行為，然後跟住就係咩？你名留千古咁樣，你又冇呢個咁嘅結局俾我喎？即如果你有嘅，我 OK 我唔 care 㗎喎。後世名為殺人狂魔。真嗱，你如果你做到呢個位就係咩呢？佢係有唔同嘅高。你當你壓出到一樣嘢嘅話，你可以計叫做咩？佢會選擇就係話你係咪完個遊戲啦？咁我覺得話，你真係有設計過，就係話，你會俾到就係咩呢？我除咗統一天下以外嘅高，我係可以做到嘅。或者我收集曬所有寶物都好，我結交咗100個朋友，我啲朋友唔係很少啦。我而家我啲朋友超多，咁跟住我嘅結局就完咗啦。跟住再唔係就話我教過10000個人幾多個武將嘅技能，咁我就成為咗一個水鏡老師啦，係啦，創立咗一個水鏡學府啦，咁跟住作為英才啦。喂，你如果咁樣俾到呢啲咁嘅結果我嘅話，喂，我覺得我係有興趣去就係去玩一啲話如果我做呢件事係咪可以達成一啲有趣嘅結局嘅呢？但唔係喎，去到嗰位 end 咗之後，你覺得話咁我之後應該做啲乜嘢啊？呢個就係個問題所在啦。我覺得就係即係如果我覺得話。加強版，你做呢件事肯定係非常之好玩，話俾你聽。嗰500蚊好抵啊！唔係，我覺得最需要係加個咩呢？就係、是、以女武將身份開 game 而達成獲曾經擁有累積擁有超過100個老公，百人斬都得㗎。其實係我都做過啦呢樣嘢，不過我未到百人斬嘅地步，我30人啫，我就。我殺咗30個有名嘅武將㗎啦，冇夜叉嚟㗎，雖然我改個名字都係叫冇夜叉。係啦，咁啊，今集時間喺呢度，咁啊，奉勸各位未買嘅朋友呢，我覺得就話真係唔好買啦。其實嗰500多蚊呢，我哋可以等月尾嘅信長之野望創造嘅 bonus 啦，你可以當係佢當新 game 出嘅，雖然係啦，信長之野望創造戰國立志傳。
即係其實某種意義上嗰啲係咪真係太合白自尊同埋信盡之野望嘅 mix up 嚟㗎呢？但佢仲有話佢因為佢可以扮武將㗎，應該係三國嘅修正版啦，你可以當。不過用返戰國帽應該幾好玩的。即係只可以咁講，嗰個結局嗰個位我覺得光明真係要考慮一下。即係老實講，你如果做得呢樣嘢嘅話呢，此三個字是真的不一樣的三個字，他每集都是最後就結局乜乜，你成功拖天下乜乜已經滅亡了，就是這樣。不是啊，嗱，你好像信長那樣呢，他會說1900幾年你打消滅了哪個勢力，1900幾年你消滅了哪個勢力，有個地圖看的嘛。如果你將它轉成為了1900幾年你在哪裡 NTR 的人1900幾年你在哪裡 NTR 這個位置也都是，就是他裡面做一個武將，佢係有自己嘅正史，但係佢冇遊戲記錄嘅 record 嘅歷史背景，即係你可以最後列咗個 list 嘅。頭先好似 I M 所講嘅，1904年參加咗呢一個加入呢個董卓軍，跟住19唔知幾多年，跟住就係、是、你娶咗你殺咗呂布，跟住1900年你做咗啲，你有呢個表出嚟嘅話，其實好正㗎。你做咗出嚟就係話，哦，你創造咗你為一個角色，無論嗰個係新武將定還是舊武將，創立一個新嘅歷史出嚟。跟住就 output 咗出去擺上網，哇！成個小説啊，一睇啦，即係成個出你俾人睇到就係、是、哇！你嘅豐功偉業，即係我覺得依啲係 achievement 嚟㗎嘛。其實合理好多，因為其實佢都本身都有歷史事件 setting 㗎啦，亦都有啲重要角色。其實你要做呢個唔難咯，我覺得。但係佢冇做咯，佢做咗就係、是、應該話佢肯做啲細位，但係佢又唔做盡啲細位出嚟，咁令到就係咩咧？我哋係覺得就係話你唔係想做呢件事，重點你只係叫做咩咧？應該要有囉，咁我咪做出嚟囉。但係點樣發展落去呢，你又做唔出出嚟喎。而 ,ok 啦 ,ok 唔緊要喎，我覺得。即係光榮當睇到就係咁多玩家玩咗啲咁奇怪嘢出嚟，佢嘅加強版點樣做唔使我多講啦，係咪即係再奇怪啲。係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